阿 Sir、Madam， 考你，遠足出行最緊要準備啲乜嘢？諗住就咁通知屋企人就夠，定係應該要下載埋我哋警方嘅緊急救援手機應用程式 HKSOS 先至得呢？今集就考下大家對呢個 app 有幾多認識？你有冇聽過 HKSOS 呢一個 app 呢？冇，啱啱先聽完。你覺得個 app 又可以用嚟做啲乜嘢嘅呢？求救咯，定位咯，嗰啲生嗰啲坐標啊，定位上嘅嘢，即係收唔到個電話都又可以揾到你嘅。完畢㗎啦，但係你都仲未通知個 app，就會有專員打電話揾你。遇到啲緊急情況就可以求救啦。要揾人拯救咯。附近搜尋下啦，希望啊減低個危險啦。都會嘗試嘅，因為都有用途。無論係行山、蛙艇定係玩滑翔傘，大家記得先下載我哋警方嘅緊急救援手機應用程式 HKSOS， 咁樣大家進行戶外運動就更加有保障啦。仲未下載嘅你就快啲 scan 呢個 QR code 下載啦。今集考唔考到你？下集隨時輪到你。